非常之受人關注。咁咧有成全場咧爆滿嘅呢個場面出現啊！未試過嘅醫館嚇。咁陳慧敏嘅年紀係大一啲啊，比對方嚟講。咁但係經驗應該係較為好啲。或者咧，我哋又介紹下呢一場拳咧個特點係邊方面咧？佢呢場拳係咁樣，因為打職業賽咧，通常嚟講咧就嗰啲拳套啊，即係大家見到啦嚇，就拎晒上台嗰度綁啊，即係認明驗過晒。依家呢個拳套係幾多㗎嚇？佢又驚個拳套入邊咧又擺啲嘢喺度，或者可能你戴拳套之前咧，就呢個拳頭嗰度咧，或者揸多少硬嘢啊，變咗將呢個拳頭啊硬咗啊，咁樣戴嘅手套戴落去，你又摸唔到㗎嘛。所以大家係未比賽之前咧，就即係唔戴拳套啊，上到台之後公正睇住嚟戴嘅，即係個情形。陳慧敏咧就擅長以拳重見稱啦嚇，咁對方嘅森崎浩咧就係以腳硬咧就出名㗎。咁而且森崎浩咧就因為比陳慧敏咧年輕咗大約有9年咁多啦，咁所以呢度咧係打3個回合，每個回合咧係2分鐘㗎。係冇錯。嗱，而家現時咧就係準備比賽之前嘅程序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嘅教練陳大偉咧，就同佢搽咗啲即係滑潤嘅嘢啦，就係預防佢即係被打之時咧可以跣啲，即係唔好咁食得咁犀利啊。咁拳證咧解釋下啲權例啦，係嘛？係。哎呀，森崎浩一嚟拍一下，好似好嬲咁樣。咁呢啲可能係下馬威啊！咁比賽即刻開始㗎咯喎。係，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回合㗎。咁就嗰個森崎浩咧一上嚟嘅時候咧，佢都即係採取到係攻勢㗎。嗱，你個腳咧起得好高㗎嚇，但係見個拳就打得好似唔係幾硬咁樣啊。但係佢腳咧就比較打得好啲嘅。佢見佢個拳咧好似係唔係幾直啊，同埋陳慧敏咧亦都擋得相當之好啊。個手咧就遞得好高，同埋佢一腳起過嘅時候一擋，嗱第二腳又擋開，第三嘅時候啱陳慧敏即係嗰個森崎浩佢想衝入去打佢一腳左腳嘅時候，啱陳慧敏啦一個右拳啊頂一撞過去，啱撞到正啊咁樣。佢呢個係時間攞得相當好啊，呢個運㗎啦。因為點解咧？見到佢起身嘅時候咧腳軟啊，好似跳舞咁樣啊！嗱，成個人好似抽筋咁啊！而家成個人凍咗喺個台角嗰度。當時嚟講，我知道咧，你就即刻上去咧，就去救呢一個森崎浩嘅。咁或者咧，我哋睇睇慢動作究竟咧係點樣打低佢先。一個右嘅跟住，森崎浩一個左右直拳，陳慧敏閃開咗，跟住一個右腳擋咗，跟住森崎浩再嚟個右腳，陳慧敏縮起咗。嗱，陳慧敏睇定佢㗎啦，睇佢起腳嘅時候，砰一個右拳打埋去，睇中咗。落地嗰下落得好曳喎！佢依下咧就係打中咗一拳應咗之後咧，佢根本已經係差唔多少少暈㗎啦。大家由佢嘅身跌落嚟嘅時候可以睇到㗎啦。跌落嚟嘅時候，成個身直咗㗎。咁直咗佢頭跟住砰一下再砰落去嗰個即係個擂台個後腦跌落去個擂台嗰度，撞正咗㗎啦。已經咧就係已經係暈㗎，暈嗰陣時即係跌落去咧，完全係冇晒尺寸啊！冇晒知覺㗎啦佢。通常一個人跌嘅時候會縮埋㗎，你睇佢身直㗎啦，睇唔睇到？直咗落去嘅，成個頭一跌，砰個頭一撞個擂台邊，成個人即係直晒啦已經係。咁所以咧就係只係打咗45秒鐘嘅時間咧唔夠啊！咁拳證咧即刻係宣佈咧就係陳慧敏獲得呢次比賽嘅勝利。咁現場嘅觀眾咧都好開心。咁我哋競運中環嘅其中一位主持咧徐寶鳳起上去咧俾翻個香吻佢送讚花俾佢。咁的而且確咧就陳慧敏今次嘅勝利咧係眾望所歸啦。咁大家都好高興咧佢能夠勝出㗎。咁但係呢一場拳咧亦都引嚟好多嘅外界嘅意見嚇。咁有啲咧就甚至無認為咧呢場係假拳嚟嘅。咁劉生你點樣睇法啦？不過咧就陳慧敏咧佢就係未比賽之前咧佢亦都係下過一番苦功㗎嚇。咁大家可以睇佢嗰個上台身上面啲肌肉啊嚇。咁佢係相當之即係準備得充足啊對呢一場嘅拳賽。咁你話係有即係有作弊嘅成分喺入邊咧？就係短短嘅幾十秒鐘之間咧，就相信即係大家都係屬於一個暖身。